嗨，又到拋書包嘅時間咯。咁喺琵琶行之前咧，我哋先講一講白居易嘅簡簡單單嘅一生裏邊，究竟佢係點樣過㗎啦咁樣。咁當然只不過係表面上嘅嘢，係有關嘅嘢，我先至會講嘅。唔係我都唔希望再講落去嘅。咁費事大家都覺得好似真係好悶啊咁樣。咁嗱，我哋點解要講白居易嘅一生咧？咁樣，因為裏邊咧，大家都見咗啦，我攞咗幾個重點出嚟嘅啫。咁如果我哋唔知道佢究竟點解用咁嘅心態，點解會去寫呢兩首詩？咁佢利用啲乜嘢去寫嘅咧？咁樣我哋冇辦法可以知得到究竟《琵琶行》同埋《長恨歌》係點樣嚟嘅？點樣解嘅？睇表面大家都識睇啦，唔使我講啦，係嘛？咁我都希望同大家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呢兩首詩。但係呢兩首詩咧，其實佢有隱藏咗啲暗體嘅詩喺度，大家都可能唔知聽過未嘅咁樣。長恨歌咧，就我哋唔喺呢度講啦。咁我哋純粹講琵琶行嘅。咁琵琶行有好多首詩係相關於佢嘅。例如係佢貶咗去江州做司馬嘅時候咧，就有兩首比較出名啲嘅，一首叫做題尋楊樓，就係佢寫嘅。咁另外仲有一首咧，就叫做放魚，唔知大家聽過未？放就係捉啊放嗰個放，魚就係一條魚，游水嘅魚咁樣嘅。咁都係有關琵琶行裏邊嘅一啲格式嘅，唔知大家有冇興趣聽呢兩首咧？如果冇嘅咧，咁我到時講琵琶行嘅時候咧，就順帶喺呢度稍為提一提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留言話俾我聽，我將嗰兩首詩咧都同大家去用我嘅角度去分享，究竟嗰兩首詩文係講乜嘢嘅，同埋同琵琶行有乜嘢關係嘅咧？咁樣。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思維去睇啦。咁其實最主要一樣嘢就係話，我唔想用依家表面嘅形式去同大家分享嘅，所以希望大家原諒我咁長氣咁沉氣啦嚇。咁好啦，咁翻過嚟我哋講白居易咯。記得係白居易喎，因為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對上兩輯講咗賦得古原草送別，就係講白居易嗰個易字點解會叫做白居易啊？咁我哋出翻嚟之後咧，就會睇翻佢喺白居易出生係幾時㗎？佢喺772年，年間就係唐代宗嘅年間。咁佢就喺河南嘅新鄭出世。2歲嘅時候，因為河南新鄭咧就發生戰亂，所以咧佢就遷咗過去徐州。咁呢個我喺呢首《古原草送別》裏邊咧講過噶啦，咁唔再喺度重複啦。咁佢14歲咧就去到長安試策。咩叫試策啊？即係話你唔可以一入去就考噶嘛。咁你去參加比賽都要試下你音得唔得啊？如果你唱歌咁試下你音得唔得啊？唔得，你冇理由唱到鵝公喉咁都俾你上去表演㗎，唔得㗎嘛。咁咪要試策。咁呢度咧，咁咪16歲咧就去寫咗呢首詩俾咗顧況。咁顧況欣賞咗佢啦，就俾咗佢去考試啦。咁其實佢去到29歲先至係進士及第喎。咁就開始踏上佢嘅正式嘅仕途啦。咁去到33歲，你諗下咁多年先至可以做得到一個呢個我哋大約係校對嘅一個位置啦，係管理個圖書館咁樣嘅。
咁佢從嗰陣時開始咧，先至係遷居長安嘅。去到呢度為止咧，即係話佢由出世嘅地方去到長安居住咧，我哋要記得幾樣嘢。第一樣嘢就係話14歲去赴長安視察，記住呢個要記嘅。係咪死記啊？唔係，咁到時我都會喺琵琶行度會提翻大家點解要記呢個日子，同埋點解佢會去遷居去長安咧？呢個都要稍為留意一下啦。咁好啦，咁嚟到呢度咧，點解會有個紅色34歲呢度會有個永貞革新失敗咧？咁樣大家知唔知道呢個歷史故事咧？其實之前都有個㗎，之前嗰個就係安史之亂啦。咁呢個咧永新革新咧，就係話因為唐順宗咧，佢做咗唔係好耐嘅啫，幾個月咁就冇做皇帝啦。咁佢曾經推行咗一個咧叫做永貞革新嘅一個但係就失敗咗嘅。仲記唔記得我講過柳宗元啊？柳宗元就係呢個時間被貶嘅啦。咁但係白居易就冇參與其中嘅，咁所以咧佢都避開咗呢個啦。咁去到35歲咧就升為御林嘅學士啦。咁去到37歲先至結婚。點解咁遲先結婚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呢個唔喺我哋題目裏邊，我哋唔講啦。咁另外咧呢個時間咧就唐憲宗咧就接咗呢個唐朝嚟做皇帝啦。咁因為佢初嘅時候咧係接咗唐順宗呢個時候咧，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唔錯嘅。咁亦都因為永貞革新咧，令到佢哋咧係有一個成日想改變朝廷嘅一個腐敗，所以咧佢係好欣賞以前就算失敗咗都好啦，嗰班人點樣去勸疏皇帝嘅，佢哋秉承咗嗰個一路咁去嘅嗰個流程，咁一路咁去。但係好可惜，去到815年咧，因為朝廷啲官咧對佢有意見啦，所以咧就誹謗咗佢，咁令到唐憲宗因為亦都覺得佢好煩咧，咁就貶佢為江州司馬。咁佢貶咗落去江州司馬，江州之後咧，佢就寫咗正話我提過兩首詩啦，一首叫做《放魚》，一首叫做《題尋楊樓》。呢兩首詩最唔係淨係兩首詩啫喎，好多首嘅。呢兩首比較重點啲嘅詩。咁跟住1年之後咧，就寫咗《琵琶行》呢首詩啦。咁呢首詩咧就係我一路想同大家去分享我嘅睇法嘅。咁大家未聽我講之前，或者自己留意下呢首詩，其實佢有個序嘅，叫做《琵琶引》。大家嘗試下睇下點解會有《琵琶引》，先至引咗呢個《琵琶行》出嚟咧咁樣。咁再帶落嚟咧，《長恨歌》唔講啦，不過都透露翻少少啦。將來有機會同大家講，成日人哋都講《長恨歌》係好早作噶啦咁樣，但係呢首詩點解我會註明佢喺818至到819年作咧？係有佢嘅原因嘅。咁呢個遲啲講到《長恨歌》先同大家分享啦，喺呢度無謂嘥咗咁樣啦。咁直至到唐憲宗駕崩之後咧，唐穆宗就接翻白居易翻去長安，咁一路都投閒置散咁樣俾佢啦。咁去到846年咧，白居易咧就喺洛陽度辭世啦。咁呢個就係白居易嘅一生啦。咁你話佢好彩啊定唔好彩咧？咁大家自己去探討啦。咁無論點都好啦。咁我哋都對白居易係咁以講啦，唔好令大家咁悶啦。但係唔講又好似唔得。咁因為帶唔出《琵琶行》同埋將來我會講嘅《長恨歌》，佢哋係點樣嚟？點解會咁樣嘅？一個咩嘅一個解釋啊，同一個角度啊咁樣嘅。
好啦，咁簡簡單單咁講咗白居易嘅一啲傳奇啦，咁我哋就喺呢度停咗先，咁啊再落去咧，我同大家睇下分享《琵琶行》啊，定抑或係分享嗰兩首詩先嘅。好啦，喺呢度多謝大家。